早晨啊，大家，而家係朝頭早嘅6:47，所以我又唔可以太大聲啦。今日有啲好 interesting 嘅嘢同大家傾一傾，好，開始。好啦，話說我前日咧就去咗睇呢個日本對荷蘭喎，當然啦，我就梗係唔係飛到去嗰邊睇啦，就喺呢一個嗰啲叫做咩公眾睇波嘅地方啊，咁啊都非常之激烈嘅，有興趣嘅朋友咧都可以過去睇下我嗰條片啊，咁啊入邊咧我都去咗呢個飲茶嘅，可以俾你睇下東京飲茶係點樣啦。好啦。咁今日我哋嘅 topic 咧真係要細聲少少，唔好意思，我俾翻個 like 訂閱我頻道先，多謝晒。就係咧，我見到一條片咧好得意，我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嗱。但係講明先，呢條片咧比較舊咗少少嘅，不過咧入邊啲嘢咧真係幾得意啊。好啦，大家可以睇下呢個 post 啦喎，嗱呢個 post 咧就係一個女仔發出嚟嘅，咁大家嗱我讀一讀俾大家睇下係講咩啊，就係話。莫扎啊，呢個戲魔咧，戲魔喺日文嚟講咧，即係拖鞋王、軟飯王嘅意思啊。咁就話戲魔播書，即係戲魔呢個莫扎啊，即係精聘拖鞋王啊！你睇到都覺得好乜嘢啊？嗱，咁就話咧，地點方便，即係交通方便啊，待遇又好啊，係一份好正嘅兼職啊。跟住就話招聘18到28歲，可以徹底做拖鞋王嘅男仔，請連同相啦呢個要樣貌嘅相啦 DM 我嘅只要你唔出軌嘅話咧，連做家務都唔使你做啦嚇你中意賭錢都 OK 嘅。月薪咧40萬 yen 起，咁租金同埋食費咧都唔使你負擔嘅，同姐姐一齊生活啦咁啊！我睇見呢個 post 咧呢個記者咧佢都非常之 O 咗嘴啊！咁好啦，呢個 post 出咗嚟之後，就梗係有好多留言啦。大家知唔知留言講咩？好得意嗱！呢個新聞就 cap 咗幾句嘅咋，但係我知道一定仲有好多嘅，就係話咧咁就有好多人應徵喎，有啲人就話嗱，我有返學同埋我有返兼職嘅，我係認真嘅。咁亦都有話咧打攪一下，我想應徵今次嘅拖鞋王兼職啊，所以特登就留言俾你嘅。我嘅年齡係18歲，職業係高中生跟住仲有另一個就話咧一齊生活啦，一齊住啦咁啊。跟住另一個就話咧我可以即刻變成拖鞋王㗎。咁另一個就話咧，我由細個嘅夢想開始咧，就係變成拖鞋王啊，好正啊！咁亦都有話咧我絕對係唔會出軌㗎，我仲可以退學添㗎，有一定程度嘅嘢我都可以做㗎，即係可能家務嗰啲佢都可以做嘅。咁當然啦，點解咧有咁多人咧會留言咧？因為大家睇張相都知嘅，真係靚女嚟嘅喎嗱，可能有少少加工啦，不過我覺得都應該係靚女嚟嘅。咁話有個咁靚嘅女仔話養你喎，俾40萬yen你一個月喎，40萬yen即係幾多錢啊？俾大家睇一睇啦。唔同嘅匯率，有時啲片我重新出過咧，啲匯率有啲唔同嘅，所以大家可能到時要自己計一計啊。40萬即係19,500零蚊，即係2萬蚊港幣一個月俾你做呢個軟飯王，仲要同個咁靚嘅女仔一齊添，哎呀，大把人應徵嘅真係，有冇興趣啊大家？不過呢個 post 好耐㗎啦。跟住咧，記者就急不及待啦，打咗個電話俾呢位姐姐喎，咁真係有人聽喎，唔係玩嘢嘅喎，咁佢就問個姐姐啦，就話我睇到你出呢個 post 喎，咁我想問你係想揾20歲啊，定係30零歲嘅男人咁咧？咁呢個女仔咧就話佢想揾一個20零歲嘅男仔嘅。咁記者咧亦都好好奇問佢啦，就話其實點解你會想請軟飯王嘅咧？點解你會想請一個拖鞋王嘅咧？咁佢就話啦，其實咧佢以前係有一個男朋友嘅，但係咧佢男朋友就出軌啦，同埋咧做即係好多嘢咧佢都接受唔到啊，就令到佢哋分手嘅。咁即係都係受過傷嘅女人嚟啦。咁再問落去咧，呢個女仔就話其實佢覺得拖鞋王都係一份職業啫，咁好似係一個契約咁啫，好似同返工冇分別嘅啫。咁即係話咧，如果你想做佢嗰個
即係你想俾佢養嘅話咧，咁佢意思就係可能會整個契約出嚟啦，就話你唔可以出軌，你唔可以咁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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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如果咧佢破壞咗規則嘅話咧，就即炒嘅。咁呢個女仔就話咧。點講咧？佢話好似一份工咁樣咯，你做錯嘢咪炒咯，咁咪仲好咯。佢話咁咪唔使綁死咯，即係如果你有個男朋友嘅話，佢做錯嘢，你又唔知分唔分手好喎，所以佢就覺得咧我養一個男朋友，我養一個男人，咁到時佢做錯嘢，我即炒揾我另一個翻嚟，咁咪得咯。我唔知佢咩思想咧，不過佢係咁講咯。咁記者就話：哇！但係你一個月俾成40萬日圓出嚟都好多錢喎。咁佢話咧我出得呢個價錢都唔係冇理由嘅，總之要做得最好啦。總之我覺得我係俾得值得嘅呢40萬日圓，咁我就會肯俾啦。大家可以睇下啲相啊，真係幾靚女嘅喎，call 翻張先得我。幾靚喎，同埋都低胸嘅喎。低胸咧，咁我就要遮一遮啦，唔好意思啊，嗰條線自己幻想一下啦，大家因為費事你知咩 YT 嘅啦。跟住咧，記者就問佢：咁你出咗個 post 之後，有冇話揾到人咁啊？咁佢話咧真係揾到喎，同佢話咧有1000人以上去認證，咁而家咧就有3個咧係等緊再即係入咗圍嘅，即係話篩選咗，跟住咧而家就係第2輪再考OK。總之大把人應徵啦，唔驚揾唔到佢。有冇人有興趣上去呢度登就去 X 嗰度出個 post 去揾個拖鞋王翻嚟？咁大家係咪覺得好奇怪？點解咁都會有嘅咧其實講真啦，係好多嘅喺日本啊。不過可能你講真，你唔知咋。其實呢條街行咧，可能你見到好多 couple 啦，即係啲情侶啦。咁你以為佢哋好恩愛啦，其實有好多可能個關係都係咁樣嘅喎，都係養嘅喎嚇。好啦，今日記者咧就去訪問咗呢一個男仔，佢就係25歲嘅，咁就。佢就聲稱係靚仔啦，咁靚唔靚仔大家見仁見智啊，自己諗啦呢啲啊。咁就話佢個職業咧就係軟飯王職業專業拖鞋王嘅。好，咁我哋睇一睇佢嘅生活係點嘅先。今日佢接受記者訪問，記者咧就問佢你而家你話你個專業即係你個職業啦係拖鞋王啦，咁即係話你係咪唔係淨係得一個主人嘅咧？即係意思係咪唔係得一個女人養你嘅咧？咁佢話真係唔係得一個啦，咁有幾多個啊？計埋埋而家有15個組啦，計埋埋而家有15個組啦。跟住記者都嚇親，15個女人養你一個 OK 係咪真係咁靚仔咧？大家自己睇一睇啦。咁記者就好好奇就問佢：其實你而家25歲咁你呢種生活咧，你係做咗幾多年啊？咁佢就話由我18歲開始做啦，做到而家啦，25歲啦。咁佢就話咧，佢18歲開始咧就已經係居住型嘅拖鞋王啦。咩意思咧？即係住喺一個女人屋企啦，一直就住喺度。咁個女仔咧就可能出去做嘢，就俾錢佢養佢咁嘅。講真，其實我都識得有朋友曾經咧係咁樣嘅人嚟㗎，即係佢都係一個拖鞋王嚟嘅。咁佢都話曾經喺個女仔屋企度住咗好多年啦。咁個女仔係做嗰啲夜店嗰啲陪酒女嘅。咁翻到嚟咧，佢話佢成日瞓咯，等個女仔翻嚟咯，俾錢佢咯，俾嘢佢食咁樣啦。咁點解我會認識呢個拖鞋王咧？因為佢已經係改過自身㗎啦，之後佢係正常翻工嘅。咁因為我聽到之後，我都覺得我唔係驚訝，我就覺得咦，原來好似咁多嘅，原來自己身邊都有一個曾經係咁樣嘅人嚟嘅喎。OK 啊嘛，但係你睇上去佢係一個好正常嘅人嚟㗎，非常之好嘅佢呢個人。可能佢改過自身啦，呢個我就唔知啦。即係我識佢嗰陣，佢已經改過㗎啦。咁但係佢話諗翻以前嘅生活咧，佢都好想改變。佢話嗰陣時係去到一個位咧，佢覺得咁落去唔得啦，所以佢就積極就搬走咗，自己出嚟揾嘢做嘅。OK，講翻呢個25歲嘅靚仔先啊。咁佢就話咧，佢住喺呢個女仔屋企住咗好耐啦，然之後咧佢就慢慢咧去認識其他嘅養主其他主人啦，跟住自己搬咗出嚟嘅。OK，咁而家咧就梗係唔止一個啦，而家就有15個啦。
咁記者就問佢啦，咁佢哋係點樣俾錢你㗎？即係咪話定期星期一俾錢你出糧咁樣嘅？咁佢就話咧，都唔係嘅，其實都係睇佢哋自己嘅，已經係有一個 pattern 㗎啦。即係嗱，例如啦，佢咁講啊，佢話例如咧，如果佢啲年金出咗糧之後咧，咁佢就會揞啲俾我使㗎啦。嗱，佢講年金啦，即係話咧，佢呢個15個主人當中咧，可能有一兩個或者有幾個咧，就係年金級別嘅，即係講緊啲婆婆。跟住記者咧，今日就跟住佢啦，去同佢其中一個養主啦，我都唔識點樣講啊，即係養佢嗰個其中一位女士啦，就去食飯嘅，咁就去咗一間嗰啲 cafe bar 咁嘅地方就去食嘢啦。跟住我哋可以見到咧，係真係有個女仔喺度等緊佢嘅喎。嗱，雖然個女仔就 blur 咗樣噶啦，但係我聽把聲咧好後生下嘅喎，所以嗱，我唔知啊，可能你幾廿歲都可以把聲好後生嘅。咁但係點睇我都唔覺得，可能唔覺得係太老咯。咁就話咧，呢位女仔咧就係做嗰啲水商賣相關嘅工作啦，即係可以話係咩？即係啲夜店翻工啊，可能係陪酒啊、酒吧、club 啊、Cabacula 嗰啲啦。咁記者咧就一直坐喺後邊咁樣咧，就睇住佢哋食嘢喎。咁其實咧，如果你唔認識佢哋嘅話咧，你就咁望落去，即係用呢個旁人嘅視線望落去咧，你真係覺得一對好普通嘅 couple 嚟嘅啫。就話佢哋認識咗係6年時間㗎啦，但係開始俾錢佢咧係4年前嘅。咁第一次就係咧出去食嘢啦，咁找咗錢啦，跟住個女仔就俾咗3000 yen，即係找咗嗰啲錢俾佢嘅。咁嗰一刻開始咧，佢就知道呢個女仔有潛質做我個養主啊！咁記者就問呢個女仔，其實佢有咩咁魅力咧？你咁會願意俾錢佢使咧？咁佢就話咧，因為因為我覺得咧呢個男仔咧，佢就有一啲其他男仔冇嘅魅力啊！咁我唔知佢睇到啲咩魅力啦，我就睇唔到啦，唔知你睇唔睇到啦？咁記者亦都有問呢位女士咧，其實你嘅心理係點樣諗嘅咧？點解你會想即係養一個軟飯王啦？咁佢就話咧，其實都唔係單純為咗舒服咁簡單嘅，係因為咧大家之間有一個利益關係啦，咁就互相有需要嘅關係啦。咁所以當我好需要佢嘅時候咧，佢就話可以喺佢身邊嘅。咁呢種感覺咧就好輕鬆啦，好舒服啦。同埋咧，又唔使俾對方束縛啦，即係可能你話如果你拍拖嘅話咧，你太過束縛啦，又或者冇乜自由咁樣啦。同埋佢話咁樣就冇乜壓力咯，即係想你喺度嘅時候你就喺度啦，唔想你喺度嘅時候你又唔使喺度啦，一種利益關係啊。咁個男嗰邊咧都話啦，其實應該㗎，我覺得嗱，你知唔知道人咧最貴重嘅嘢係乜嘢？係時間啊！咁我睇完之後我都覺得咧，哇，佢講得好啱啊！其實我都覺得咧，時間係最貴嘅嘢嚟嘅，真係去咗就冇得翻嚟㗎啦嘛。咁佢又真係幾識諗嘅喎，呢個拖鞋王啦。咁佢話咧嗱。人最貴重嘅嘢係時間啦，咁你同我出街都用咗我嘅時間咁你俾翻錢我好應該啫，都係一個買賣嚟嘅啫嘛。其實你買嘢都要俾錢啦，係咪？咁佢又唔係講得冇道理嘅，所以哎呀，咁記者咧就問呢位女士啦，你俾得最多錢嗰一次俾佢係幾多錢左右啦？咁個女士就話5萬 yen 左右啦，5萬 yen 即係講緊港幣嘅。我成日對呢個匯率2400蚊左右啦。咁其實你話係咪好誇張嗰啲小甜甜級別嗰啲咁樣就唔係嘅喎，真係好似翻緊 part time 翻緊工咁樣咧，即係一啲咁樣俾你嘅喎，就唔係話咧一次過一筆咁樣俾幾百萬幾千萬 yen 俾你嗰啲就唔係嘅。咁記者都有問佢啦，點解你係咪點解你唔收話一次過可能100萬 yen 嗰啲咁咧？咁呢個男仔又答得幾得意，咁佢就話一次過俾咁多錢我咧，我又覺得太過沉重啦，太多啦，所以我覺得唔係幾好咯。好啦，跟住咧就去到呢個埋單啦噃，埋單就梗係個女仔俾錢啦。咁當呢個女仔拎咗1萬 yen 出嚟諗住埋單嘅時候咧，個男仔咧就竟然攞咗佢台上面嗰張1萬 yen，或者攞咗呢1萬 yen 走喎。跟住咧，佢就話呢個係我嘅人工嚟嘅。跟住個女仔咧就OK，跟住咧佢就喺銀包拎多另一張1萬 yen 出嚟，真係隨手揦嘅啲錢真係搞笑啊！
記者就問啦：哦，你哋習慣都係咁樣㗎嘛？咁佢話都係㗎嗱，不過平時如果同我飲嘢嘅話咧，通常都要俾3萬 yen 到5萬 yen 俾我㗎。哦，都幾貴喎嚇呢個拖鞋王。最得意嘅就係咩咧？就係大家可能覺得呢種關係啦，雖然佢哋兩個係話買賣啫，但係點樣睇我哋都覺得唔係好正式㗎嘛。不過咧，個女仔俾完錢佢咧，都真係會寫翻張單俾佢㗎。我唔知佢要張單嚟做乜啦，係咪 claim 稅啦？所以我有諗過，咦，咁你點樣去申報你自己係做咩工作嘅咧？咁呢個我真係唔知啦。咁頭先訪問嗰位女士咧就 blur 咗樣啦，我哋就唔知道即係究竟係點樣嘅啊！大家都好想知究竟乜嘢女士會想養拖鞋王噶嘛？係咪真係可能揾唔到男朋友啊，或者年紀大咗啲嗰啲咁樣啦？咁但係咧而家去訪問另一個咧，可能又唔係噶喎，即係佢另一個養主啊！大家去睇下啦，呢個就冇 blur 樣嘅，不過咧幾靚女喎。雖然我感覺上佢塊面有少少唔係好自然，我唔知啦呢樣嘢啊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幾靚女喎，同埋佢都係廿幾歲嘅啫喎。咁呢位女士咧就係做啲美容職業嘅。記者就訪問呢位女士啦，點解你會想養佢咧？咁佢就話因為佢好開朗嘅嗱，我唔中意啲太陰沉嘅人嘅，呢啲我頂唔順嘅。總之咧，我同佢講乜咧，佢都非常之 positive 嘅，即係我講乜嘢問題咧，佢都會同我講咧冇事嘅，一定做得到嘅，我就好中意呢一樣嘢咯。咁就話喺4年之間咧，已經咧供養咗佢大概300萬 yen 㗎啦，300萬 yen 即係幾多錢啊？睇下先啊！14萬港幣啦，15萬港幣左右啦。咁呢個訪問咧就去到呢度嘅，咁我哋而家就睇一睇拖鞋王咧係有啲乜嘢特徵㗎。好，首先第一咧就係好識詐嗲啦，好識去靠人嘅。嗱，開頭咧佢哋可能係會問你一啲好細嘅嘢嘅，咁但係後來咧就會越嚟越多啦問你，咁你可能一開始就會覺得少少嘢啫，幫下佢啦，冇嘢嘅咁啊，但係咧點知佢要求咧係越嚟越過分嘅，例如就好似話佢會慢慢咧住入入去你屋企啦，跟住就慢慢唔交租啦，跟住就慢慢開始又問你借錢嘅。跟住咧就係初次見面嘅印象好好啦，總之會做到自己咧好有人際關係啊，點講咧？識得笑啦，笑面迎人啦，即係總之令人感覺好舒服嘅，好想同你一齊嘅，咁你就會覺得呢個人好好啊，好有魅力喎。第三就係梗係外表啦嚇，咁你要好注重你個外表啦，得閒去做下 facial 咁樣啦，咁你都唔想話俾錢養一個真係鬍鬚核突啊，跟住咧毛孔又粗啊咁樣嗰啲噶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咧佢哋都會好好咁 take care 自己個樣噶噃。咁同埋另一個拖鞋王嘅特徵咧，就係佢哋成日都轉工啊，就係咧佢哋做嘅工作咧，通常都唔會做得長嘅，成日都會有啲理由咧，令到佢哋辭職㗎，就例如人際關係唔好啊，返工好麻煩啊，想搵啲真正嘅嘢做啦，等等，即係冇一個清晰嘅目標嘅。咁仲有就梗係覺得自己喺女性入邊咧就好有呢個好歡迎啦，好受歡迎，好有信心啦嚇，中意使下錢啊、賭錢啊、口才好啊，同埋好識咧去入侵人哋嘅私人空間啊，同埋咧佢哋好叻就係咩咧？就係激發呢個女性嘅母性本能啊！嗱，呢樣係堅嘅，即係佢會做到咧，即係令到個女性覺得，咦？如果我唔照顧佢嘅話，就冇人照顧佢噶咯噃。如果我唔理佢嘅話，佢唔掂噶噃。咁樣咧就搞到咧越踩越深啦。另外就係養主又有冇樣睇嘅咧？就係話咧有啲女性啦。即係一個研究嚟㗎，呢啲唔係我自己亂噏㗎。就話咧，通常咧唔係好識表達自己意見嘅女性啦，又或者係戀愛經驗少啦而自卑啦，又或者係身邊嘅人咧冇咩人係會俾好嘅意見你嘅，即係一嚟就潑你冷水㗎啦。我想開間公司啊，咁佢就一嚟即係你啲朋友就會話：哎呀唔得嘅咧，你唔得嘅咧咁啊，咁就所以咧。有一個人出嚟同我哋講話你得嘅，我覺得你得嘅，咁就會將嗰個即係會將點講咧，就會覺得呢個人佢好啊，我唔知我講咩啦，但係希望大家明白啦。不過呢啲都係研究指出嚟㗎，所以唔係我亂噏㗎。咁同埋咧就話嗰啲大家姐型啊、長女型嗰啲咧就更加易咧做到呢個養主嘅。同埋咧，原來工作能力強啦，喺啲職場嘅時候咧，就會成日俾人依賴啦，嗰一啲人咧都好容易做到養主㗎噃。
咁講起呢啲軟飯王啦，之前日本有個最經典嘅就係咧，佢有幾個老婆嘅，不過佢梗係唔係正式註冊噶啦，只不過咧係一間屋入邊住咗幾個女人，咁佢就好似皇帝咁樣嘅，日日都唔同老婆瞓嘅，咁仲要係咧有啲係同佢生仔嘅，咁生咗仔之後另一個就會幫佢湊咁啊，同埋咧佢唔係有錢，即係呢啲會發生喺香港嗰啲有錢佬身上噶嘛，但係竟然發生咗喺一個咧完全冇積蓄嘅男人身上咯，係幾個女人一齊嚟養佢咯，咁同埋佢唔係靚仔嘅喎，你真係唔明白點解會變咗咁樣嘅喎，即係有啲人留言就話：哇，呢個簡直邪教嚟㗎啦！咁嗰個咧，我之前好耐之前都講過，不過下次都可以再講一講嘅。好啦，今日就講到呢一度啦，大家有冇興趣睇世界盃咧？有嘅話可以過去我另一個台嗰度咧，我有時都會講下呢個世界盃嘢嘅。就先係咁先啦，下次再傾啦，拜拜。